哎呀，我隻鑽石手鐲咧，手鐲啊！你揾清楚啲，做咩會唔見㗎？我頭先明明仲戴住啊，你幫我揾下啦。你再揾清楚啲。冇咧，呢位小姐你唔好走住。咩事啊？你頭先係企喺我身邊噶，我話你偷咗我鑽石鐲。你唔好亂講啊！我唔會偷人嘢噶。你話冇，咁都俾我搜下你手袋啊。係咯，嗱，如果你係清白嘅，咪俾佢搜咯。阿蘭點解喺度出現嘅咧？唔通有人擺布？我清白嘅，我冇偷過你嘢。你中意搜就搜啦。嗱，呢隻就係我唔見咗一隻鑽石手鐲啊！人贓並獲，你仲有乜嘢好講啊？點解會咁噶？我真係唔知噶，我真係唔知點解隻鐲會喺我度噶。咁呢啲仲要問過你自己至知啦。快啲叫警察嚟，我拉走呢個賊婆。我哋大家都唔好喺度嘈啦，不如入去先講啦吓。係啦，隻鐲點解要會喺你手袋度嘅？仲使問？梗係你偷咗啦！如果唔係，做咩會喺你手袋度啫？跟住想借啲嘢走咗去。小姐啊，我真係冇偷過你隻鐲噶。你冇偷又點會喺你手袋度啊？隻鐲係有腳噶，係識得自己爬過去啊！我真係唔知咧，你信我啊？仲使乜講咁多啫？快啲報警拉走呢個賊婆啊！小姐啊，小姐啊，你冇咁衝動住先啦。佢係你邊個啫？要成日咁樣維護住佢？哦，佢係我哋公司嘅職員嚟嘅。原來只係一個小職員，咁大把，佢根本都冇資格嚟參加呢個咁高貴場合。見得咁大場面，點會唔眼見心謀啊？我冇啊！小姐啊，嗱，你都已經攞翻個手鐲啦，可唔可以唔追究呢件事啊？梗唔得啦，我哋係守法嘅市民，又點可以做呢啲非法行為咧？點啊？件事究竟係點噶？咪係你個職員咯，偷咗我嘅手鐲，而家要追究到底啊！阿蘭，你點解喺度出現嘅？係經理嚟叫我陪佢參加呢個酒會噶，但係我真係唔知點解手鐲會喺我手袋度噶。我諗呢個係誤會嚟噶，李小姐絕對唔會偷你嘅嘢嘅。咁點啊？呢件事就咁樣算數啊？